Ahoy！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咧就嚟咗呢個最期待嘅環節啦，因為新一彈嘅 High Seas 咧終於出啦，咁所以今日就同大家去開一 case。咁我哋最緊要咧就係睇嗰個 treasure pack 入邊揾唔揾到嗰啲嘅 lost treasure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打開佢嚟望下先。啊，係啦，今日有特別嘅嘉賓喺度會同大家喺度配合嘅，咁所以就我眼瞓。係啦，我哋開卡嘅時間咧，而家係凌晨嘅幾點？我哋而家1點鐘啲。我哋有啦，我哋呢個 High Seas 嘅 pack。今彈咧，係咪循例都要講下有啲乜嘢可以抽？咁就出咗呢個新嘅職業啦。咁之前條片都有講過啦。High Seas 出咗呢個，其實出咗2個新嘅職業，一個係 Pirate 啦，一個係 Thief 3個添，同埋呢個 Necromancer 嘅。咁咧，我自己就好想特別係想玩呢個 Necromancer 嘅咧，就係呢個 Gravy Bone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睇下啦。咁咧呢個 Treasure Pack 咧，金閃閃嘅 Treasure Pack 咧，我哋就最後尾先開。咁我哋擺喺度先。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今次開咗啲乜嘢啦。因為想節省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就只係會剪第一盒嘅完整，之後咧淨係應該 show 嗰啲 hit，最後尾同大家開 Treasure Pack 就完啦。咁咧，我哋就打開我哋嘅第一包啦，新角色 Merlin 啦 ，Merlin 係啊，叫 Merlin 啊，好似係，除非唔係。好，第一個係 Crab Bubble， 開心做下。第一包好，咁我哋就係咁呢度高呼下啦，有 Mechanic 啦，有 Pirate 啦，啲 generic 嘅卡啦，咁咧就唔特別分啦，淨係分 R 字 M 線，最後尾先大執，繼續。喂，今次 token 特別啲啦，係 Marlin 啊，到而家都唔識讀，咁樣嘅，呢個女人，大隻女人，係都算大隻嘅，人哋係海盜女人嚟嘅。好，繼續。咁如無意外咧，除非係中啲好特別嘅卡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否則我都唔停啦。應該係 M 字啊 L 我先再停嘅停。冇 M 未有。呢張 Flying High 我自己中意呢一彈，佢俾高again，跟住顏色玩呢啲阿賴一定要有啦，係咪先？阿賴咁樣樣㗎。佢嗰啲骷髏骨嗰啲阿賴，都係隻八爪魚啲靚。係啊，八爪魚啲靚，其實佢都唔係八爪魚得晒嘅，佢係骷髏骨頭啦。不過你用八爪魚嚟形容佢又都唔錯嘅。我有冇見過佢？你有冇見過係咩話？我有冇見過佢？即係真嗰個樣應該冇。出到第一張 M 字啦。咁呢張就係 Bam Bam， 係一個 expansion slot 嘅 M 字嚟嘅。咁 for brute action 啦，咁就主要係我哋 destroy item。咁2款用法，一個就係instant discard，咁你就可以俾佢個 club attack 就做呢個特殊嘅攻擊咁樣。我自己有用，因為有玩 brute 嘅咁樣噶，佢叫 Bam Bam。Bam Bam。啲名其實真係我中意改咩就改咩。佢都係㗎，佢用翻獸人癲啲咯，即係獸人可能蠢啲，可能我唔知道佢幾聰明，但係佢哋改啲名都係簡單啲咯。喂，哇！閃 M 加 M 字 ，yeah！ 我出咗張我要嘅嘢，呢個 Chart the High Seas 咧係我需要嘅卡嚟嘅，因為佢係玩 Necromancer， 一定要有卡地圖咁樣嘅，要有3張，咁啊出現咗第一張啦。睇下今次開一 case 可以開到幾多張我哋 Necromancer 嘅卡啦，咁我就可以收少幾多張啦。出多張啊 ！Expansion Slot 呢個 Earth 嘅 Non-Foil， 剩翻就應該冇 miss 啦。繼續。如果你死咗，都得幾多錢？咩啊？如果你死咗，你我買幾多錢？真係唔知喎，睇下今次中啲咩先啦。啱啱先開咗第一 case，即係第一盒啫嘛，我哋都未知道咗啲咩中。暫時眼前見到呢度可能1嚿水。我車嘅。好。
Jack 變 Nimble 今次新出嘅同呢個 Nimble Strike 去做聯動嘅一啲卡，幾有趣。100蚊，但係我俾唔止100蚊嚟買呢盒嘢喎。我估100蚊啫，都唔知佢市價幾多。冇天下嘅女朋友就一定係同我嘅，同你一樣做咩？一樣嘅反應。喂，哇，多一張 M 字，呢一張 Moira LeFay 相對地難啲用到啊，但係都係一個 Necromancer 嘅卡嚟。照妖，暫時我哋出咗5張 M 字啦，即係 Majestic 呢啲字啦，佢有個特別嘅 logo 喺下邊嘅。咁點㗎？嗱啲中我一盒裏邊得8到10張左右啦。即係威啲啊！勁啲咯，要貴少少咯，有啲值錢啲，有啲唔值錢嘅，但係，哇係第一 K 冇炒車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努力。第一盒啫，冇咁容易炒車嘅。梗係難得呢隻，我想玩喎。好，加速。又冇 Legendaries， 暫時乜都冇喎。點算啊？出到張 M 字啦！呢個 Golden Sky Warden 係我用唔着嘅卡。你想食煙到麵？煮咯。哎呀，大地鑊喎！哦，完啦，呢盒已經。呢條片就淨係 cut 值出咗你 Jasmine 嗰啲料就完咗。可能可以，我諗住係㗎，之後會 cut 單，之後嗰幾盒就係出 cut，淨係出 Majestic 嗰幾條嘅。因為除非大家好有興趣睇我個過程啦，否則都係喺度慢慢喺度開嘅。好，最後 last 2包啦，我哋。後面係咩啦？喂？Marvel， 我哋出咗呢個 Cutty Shark Marvel， 係，唔知啊，未有㗎。好啊，我哋最後1包啦。嚟有張，算冇。non-foil 㗎嘛，係。咁我今次出咗3張 expansion slot 嘅 MC 我一盒裏邊。我唔知係多定少喎。我唔 expect 咁多 expansion 嘅卡啦，咁做個簡單嘅回顧啦。咁而家出咗嘅 M 字就係眼前呢啲啦。好，我哋進入下一盒啦。哇，閃 M 加 M， 食咗1條菜咁犀利，可能會多。M 字，哇！嚟一張，哇！多一支箭，多一支。好，expansion，多一張 M 字，多一張，多一張。好，我哋入我哋嘅戲肉啦，就係4包嘅金包啦。好，第一包 ，Go。Scrub the deck，not too bad。我見到有邊Golden Harpoon，
Not bad, not bad。Salt water。Yeah， 去都開翻張 L， 好就係咁啦。開完俾大家睇4張都係高，咁啲 M 紙就都 OK 啦，見仁見智啦，用得着嘅卡嚟嘅。0L 完，多謝收睇。